大家好，歡迎嚟到 High 17 SDG 逐個探。我黃俊志 Thomas 同我嘅拍檔張森教授，今日好高興，我哋喺中信國際電訊 CPC 訪問兩位嘉賓。喺我右手邊嘅就係Brenda Lin。Brenda 咧就係創新研發部嘅。咁Brenda 隔離咧就係Henry Young。Henry 咧就係數字拓展部，兩位都係總監。咁我哋大家同觀眾打個招呼好唔好啊？好，大家好。大家好。喂，Karen 啊，因為今日兩位嘉賓咧就攞咗我哋嘅綠色供應鏈創新科技嘅卓越獎喎，所以其實我哋大家都好心急要聽下究竟佢哋為我哋社會帶嚟咗乜嘢嘅貢獻啊？係。咁大家即係睇緊我哋嘅 High 17之逐個探咧，都會知道係探索嗰一季裏邊咧，我哋主要都係俾大家帶嚟各種企業，特別係我哋2025年香港可持續發展創新科技大獎啲得獎企業啦，同大家去進一步嘅分享，佢哋到底係邊啲位更有特色去攞到呢個獎項啦嚇。咁今次頭先Thomas 都有講啦，咁係叫做綠色供應鏈創新科技嘅卓越獎喎。咁即係話其實喺呢一個解決方案裏邊咧，佢哋有好多嘅特色係突圍而出嘅。咁我就知道大家對供應鏈，特別係綠色供應鏈呢一樣嘢咧，其實各行各業都好期待，到底有咩方法？咁我哋亦都知道啦，好多時候喺呢啲咁多元素底下，大家都知道去借助工具嘅力量係好關鍵嘅，因為單靠每一個部門個人啦，其實好難去處理去解決。咁到底依家嘅科技咧，亦都知道我哋成日都講，哇！今年咧，特別係踏入2026，我哋成日都聽到一個字眼就係 AI 元年啊嘛，係嘛？就 AI 或者係講緊數據嘅處理，去到依家個時代咧，好似我哋應該有一個新嘅台階啦。咁我哋今日就好期待，亦都知道大家等咗好耐啊。其實我哋每2個禮拜嘅一集咧，大家都係好關注我哋唔同類別嘅企業、唔同類別嘅綠色獎項，大家即係好期待佢哋有咩解決方案俾到我哋啊！咁我哋事不宜遲就開始，好唔好啊？好啊。我想問第一個問題啊，因為我作為一個小商人咁講啦，咁其實我哋對於 AI 嚟講咧好多期待啦，但係有好多時咧，第一唔識點用，第二有陣時可能太貴佢用唔起，所以其實我哋好期待有啲好似你哋咁嘅大型企業，將啲用過嘅成功嘅例子轉化咗，令到我哋都可以受惠，尤其是係 to B， 即係喺商業性上面。咁其實我哋可以點樣作為一個小企業或者中小企業，點樣可以受惠你哋呢個研發咧？係咁首先多謝黃教授啦、張教授今日嘅邀請啦。咁其實黃教授講得好啱嘅，我哋都其實除咗服務好多大型企業之外啦，咁亦都服務好多中小企。咁其實中小企其實佢哋有個痛點係咩咧？好多時冇一啲專職嘅 IT人員。咁我哋可以點樣去幫佢咧？其實我諗第一就係我哋推出嘅 solution 啦。咁第一就係其實我哋會去了解翻喺中小企有啲乜嘢嘅痛點，其實從而喺嗰度就係提供一個啱嘅 solution 俾佢哋啦。咁第二樣嘢咧，其實中小企好多時其實係擔心個成本啊，因為今時今日喺香港個經營其實都非常之唔容易。咁所以我哋一般都會採用咧一個月費嘅形式，咁變咗咧令到咧中小企就唔需要一次性去投資。咁第三，其實中小企嘅老闆好多時佢哋未必好貼市掌握最新嘅科技嘅應用嘅，咁所以我哋嘅方案一般咧，我哋都會提供一個 proof of concept， 其實俾翻中小企嘅老闆同埋管理層去知道嗰個方案點樣可以真係佢 seeing is believing 啦，真係見到之後點樣可以配合佢嘅業務發展。係咯，即係其實睇個名咧，其實已經好吸引嘅，自化算啊嘛，係嘛？咁亦都有拎包入住喎，咁呢啲大家又好期待，嘅都想方便啊嘛。特別話我要去揾一個工具嚟幫我手，冇理由再叫我要花好長時間，又搞得即係一鑊泡咁樣去處理嘅，即係最好就有啲嘢咧就可以幫我好
smoothly 去處理晒所有嘢，係咪？呢啲都係大家個期待。但係咧，點解咁期待嘅嘢咁多機構或者係各方面都係好難去處理？會唔會喺業務本身同埋技術本身對接個環節裏邊，其實都會有好多要求嘅？嗱，你需要咁，我先可以配合到你咧咁樣。其實我哋採取呢個拎包入住咧，就係因為我哋自己公司本身做咗 ICT 好多年，我哋有好多唔同業務嘅客戶，我哋都接觸過。咁佢哋嘅 business 其實我哋比較了解嘅。咁嘅情況之下咧，我哋自己本身公司提供今次自化算嗰個 model 咧，我哋係根據咗唔同行業，我哋有啲特定制定咗嘅 template。咁變相你係同一個行業，其實我可以攞翻個差唔多嘅行業俾你。咁當然我都會用翻貴公司嘅一啲 data 去做翻一啲 training。咁但係所需要嘅 effort 啦，所需要嘅技術啊，甚至乎時間啦，咁呢啲都會相對應短咗好多。咁就達成呢個拎包入住咯。咁就做到又簡易又方便，因為我哋都好似頭先 Henry 提過啦，好多中小企咧係未必能夠 afford 得到請一啲譬如數據科學家啊、啲專業人士啊，呢類型嘅嘢咧都會係對佢嚟講個 cost 好大，咁所以我哋就做到容易用、簡便用，同埋嗰個 cost 要做得低咯。OK， 即係嗰個優勢就係本身我哋對多行業咧，其實已經有晒啲基礎喺度啦。咁就如果你哋唔論係咩行業你嚟咧，啲基本版我已經可以俾你啦，甚至乎可能俾你去淨係去 tip，有啲嘢啱我，唔啱我呢個我唔揀，係咪？咁對佢嚟講就即係更加之容易去處理去達成。我有個問題，因為我知道其中一個最吸引嘅點就係你哋可以減少啲浪費啊，因為你係 predict 得到將來個生意量係點咧，就唔會係做咗咁多賣唔出去啊。嗱，喺呢個基礎底下，其實喺可持續發展嘅理念底下，仲有啲乜嘢係幫到我哋社會嘅咧？除咗減少浪費，呢個當然好重要啦。但係除咗呢樣，仲有啲咩幫到我哋咧？其實做到一個好好嘅減碳嘅。舉個例啊，我哋依家呢一個自化算咧，其實已經落戶咗喺一個智能化嘅汽車工業入邊。咁我哋已經將佢嗰個需求嗰個精準率推到已經去到80%嘅，咁從而佢個需求嘅精準率去到80%嘅時候，咁譬如佢要準備一啲供應鏈嘅一啲 materials 啊，或者幾時要入貨啊呢類型嘅嘢，佢可以用一個最精準嘅時間去做，甚至乎可以用 AI 去 predict 究竟我要用一條乜嘢最短嘅路線去做。咁其實呢度除咗減咗個 cost 之外，同樣地都係減碳嘅。譬如我哋可能會擺埋天氣嘅一啲資訊落去，咁我預測到可能原來9月10月係打風季節嘅，咁我諗可能會唔會係喺7、8月其實我已經運咗啲貨啦，早啲備貨，咁我咪可以減低一啲唔可預測性嘅事件發生咯。係啦，即係我相信我哋啲觀眾聽眾都係大家好中意學習啊！如果你睇到我哋嘅 annual report 就會知道，原來今年我哋嘅係頭先我哋啲 social media 嘅傳播量已經去到1200萬1200萬12.3啊！我其實1200萬嘅呢個量啦嚇，咁之後大家學習咧都有睇過我哋嗰本解決方案，我哋啲卓越獎咧都喺晒裏邊嘅，裏邊咧就總結咗。環境效益啦，頭先有 Thomas 講我哋點樣減少成本啊，減少廢物啦，係咪呢啲都係環境效益所帶嚟嘅？咁社會效益啦，一定係因為我哋根據你嘅需求去同埋市場嘅能力去做處理，係咪？亦都係令到你係可以滿意嘅咁樣嚇。咁另外咧就係經濟效益，就係頭先Brenda 講咧，譬如我哋有減少咗呢一個成本啊，係咪啊？即係同埋咧增效，我哋叫減本增效，減本增效。咁同埋咧，我哋亦都係令個 cash flow 係好啲嘅。我哋唔使儲咁多嘢，同埋我哋亦都係利用咗我哋嘅電子系統，早啲去預測，就降低風險，係咪啊？早啲去預測，咁我哋亦都會見到咧，呢個方案裏邊好多量化數據咧，係今次係出現咗喎。即係譬如係話我哋其實庫存嘅成本咧係平均可以降低3%嘅，物流咧成本又降低咗2%，採購成本更加正啦，5%可以
可以效率採購嘅效率可以提升5%，同時咧我哋預測嘅準確性咧係達到80%啦，咁令到你嘅資金周轉量咧可以提升10%，呢啲都係好量化嘅數據。咁我就問題就有嚟啦，咁係對邊啲嘅行業？即係因為我哋係講咗我哋拎包入住啊呢樣嘢咧，其實整體係達到。咁同埋呢個 modeling 咧，即係呢啲咁多應用嘅成效出嚟嘅數據，有冇話其實對邊啲行業其實最正嘅？其實就冇特別對咩行業最正，因為其實頭先都提過啦，我哋公司接觸過好多唔同嘅行業，咁我哋喺每一個行業咧都有特定嘅 model 提供俾佢嘅。咁而且最重要嘅係我哋當 deploy 呢個 service 嘅時候咧，其實我哋 initial 會有一啲專家會落場同各位公司了解你個行業有啲乜嘢嘢，我哋需要幫你做一啲 fine tune。咁樣嘅話，其實所做出嚟嘅 model 咧就會適合呢一間公司，根據你嘅數據最 tailor made for 你去用呢一樣嘢咯。咁所以基本上大部分嘅行業咧都應該可以用得到嘅。O.K. 即係所以大家放心啊！放心啊，各樣嘢都可以用，同埋係月費噶嘛，係咪啊？即係開頭嗰一環節我都唔使負擔好重嘅，係咪啊？冇錯。就算係 tailor made 俾我啦，我都可能係即係後面係用月費嘅形式咧，一路用嚇。咁啊有咩問題，可能又要去請你哋調教啊，諸如此類都係可以處理嘅。可以。太好啦！嗰個問題咧就係嗱，譬如今次你哋得到咗呢個綠色供應鏈創新科技嘅卓越獎啦，咁啊其實會唔會對你哋公司未來尤其是可持續發展方面嘅推進會有啲乜嘢嘅改變咧？咁當然啦，得獎其實對我哋內部嘅團隊係一個好大嘅鼓勵啦。咁其實亦都可以分享下我哋喺即係同唔同嘅即係中小企去交流嘅時候，亦都發覺到其實今時今日嘅中小企其實佢哋已經有唔少數據喺度，但係佢哋個痛點其實係咩咧？就似乎缺乏咗中間有個數據嘅平台，係其實係將佢嘅數據點樣可以去展示出嚟。跟住點樣展示完出嚟，點樣去分析、去改進。咁我哋係希望可以做到一個係 technology enabler 嘅角色，就係咧其實個行業知識其實一定係相關嘅企業、中小企佢哋會擁有嘅。咁我哋係將佢哋擁有咁珍貴嘅數據，點樣轉化成一個 business insight，從而可以提升佢營運效率。所以我都見到佢哋有一個 data ecosystem 其實呢個就唔係可能細公司就自己比較困難去建立呢樣嘢啦。咁所以可能依賴即係大嘅機構本身係數據處理方面係更加之有經驗啊，無論係硬件設施啊、人才啊各方面都係比較完整，即係齊備嘅係嘛？咁就可以提供到即係數據所可以為我哋帶嚟嘅，譬如預警嘅作用啦，係咪啊？同埋我去預測嘅作用啦，係咪啊？即係各方面可能都係會依賴咗呢一個嘅進行，可能係比較好啲。同埋可以都補充少少，因為其實即係當一個中小企，其實佢哋即係運用咗我哋數據平台之後，其實佢哋開始去理解點樣將佢哋嘅數據係應用喺其他範圍，咁變咗對佢哋其實做唔同類型嘅數位轉型咧，其實係可以去幫到手。即係可能佢第一步只係喺供應鏈度，咁但係佢已經儲晒呢啲數據喺度，其實係咪可以將佢擺落去客戶管理嗰個層面咧？係咪啊？或者咁變咗其實呢個係一個幾重要嘅第一步，其實俾一個中小企，其實佢係行數位轉型嗰個歷程咯。咁我又想問一個問題啦，譬如話我有時同啲做生意嘅朋友傾偈啦，佢哋一講到自己啲數據咧，雖然佢哋未必一定係大公司，但係佢哋覺得話呢啲數據係我哋嘅私有財產喎，有啲機密性喎。咁但係所以你哋對嗰個數據嗰個擁有權同埋機密性，你係點樣照顧到嗰啲客戶嘅咧？呢樣嘢咧，其實我哋公司本身都有安全服務啦。咁呢一個就我哋一陣可以交俾阿 Henry 去講啦。但係如果你真係講翻數據喺呢一個方案層面入邊咧，我哋喺數據層面上面，我哋會做咗一啲data masking。
脫文。make sure 一啲如果比較敏感嘅資料咧，就算儲咗喺後邊嘅大數據平湖入邊咧，都唔會咁容易一個普通嘅人行入去，我落入去我就可以睇到呢啲數據。咁呢啲數據保護絕對要有啦。咁另外就係 data transfer 個 transmission 嘅時候咧，我哋都會加咗一啲唔同嘅 encryption。咁我哋不停都會除咗依家大家現有用緊一啲最我話最平凡嘅科技之外咧，譬如一啲後量子嘅技術啦，咁我哋依家都會用到一啲後量子嘅加密放埋落去，咁就 make sure 我哋所有嘅用戶用得我哋呢個 solution 咧，佢嘅數據都係得到保護嘅。即係安全性係好緊要，脫文啊或者講嘢嘅。同埋我諗我哋唔係淨止俾一個方案我哋嘅客戶，咁其實我哋一直其實都係幫好多中小企或者 NGO 其實做一啲即係技術嘅分享，即係譬如話其實雖然個平台係可以做到數據啦，咁但係真係操作嘅其實真係唔同嘅員工，甚至老闆。咁其實佢哋有冇一個真係處理敏感數據嗰個意識咧？係咪啊？佢哋點樣去即係將一啲數據點樣去揀一啲安全嘅工具咧？佢用呢啲工具嘅時候，其實佢有冇將公司最敏感嘅資訊其實抽起咗咧？即係做一個我哋叫 data masking 嘅工作咧，係啊，或者其實佢哋員工有冇呢個意識咧？咁所以我哋其實都係幾熱心，其實係推動其實個業界係點樣安全地去運用數據咯。除咗用技術個層面，亦都係喺 operation 個層面。係啦，數據安全當然好緊要啦。咁當然講到因為頭先 Brenda 都提到嗰個碳足跡嗰樣嘢減碳啊。咁但係碳嗰樣嘢咧，其實大家依家都好關注，但係嗰不確定性都好多，係咪？因為雖然我哋有 ISO 有全球嘅標準，但係個標準底下落到每一個地區，因為佢本身嘅譬如能源嘅來源唔一樣啊，計算啊好多地方都受地區嘅影響嘅，即係大家計算方法係有好多唔同嘅。咁對供應鏈嚟講，我見到大家依家嘅困難，因為好多人喺度學緊，哇！歐盟嘅碳邊境稅啊，又學緊呢度啊，我哋有即係自己國家有自己國家嘅稅嘅嗰個碳嘅計算啦。咁香港我哋又有自己啲即係機電工程處俾大家嘅表格啦等等。咁喺呢啲差異之間，用咗一個平台，到底有咩好嘅幫助同埋有好多不確定性啊嘛，咁佢可能突然間加碳稅喎，呢啲嘢我哋依家都知啊，不確定性係第二日朝頭早隨時都可能出現嘅。咁喺個 system 有嘅情況下，係咪真係可以幫到大家去處理呢件事？因為我供應鏈，我嘅原材料或者我嘅各樣嘢，我都未必係嚟自於只係一個地方。呢度嘅話，其實都有幾多技術可以做到嗱。首先用咗個系統嘅話咧，咁基本上嗰啲唔同嘅計算方法，基本上已經電子化，唔再係人手計。咁即係話可能我計同 Henry 計會唔同嘅，咁但係依家全部係系統啦。咁如果有一套新嘅方式入嚟，咁我只不過係將呢套新嘅計算公式放咗落個系統度，咁佢就可以根據翻如果你今一次嘅供應鏈嗰個transfer，你會去唔同去歐盟嘅國家或者去東南亞嘅國家有唔同嘅計算方法，咁佢咪會根據唔同嘅 region 去做翻唔同嘅計算咯。咁呢樣嘢又 dynamic 又準成係最緊要嘅。咁另外嘅話，其實依家好興生成式 AI。生成式 AI 呢樣嘢咧，就可以，因為我哋其實都有一啲大模型幫手去回答呢啲問題嘅。就算我哋嘅用戶佢對呢方面嗰個了解唔係咁深，佢咪去問我哋個生成式模型咯。咁佢就會去答翻如果你真係要 transfer 一啲唔同嘅物件要去歐盟，咁佢有唔同特定嘅關稅嘅話，個大模型就已經可以答到俾你聽，究竟會有啲咩關稅，有啲咩要注意，甚至乎可以建議埋你行邊一條 path 會係最好嘅。咁呢樣嘢嘅話，其實又可以減低碳足跡，你又唔需要自己去查，因為真係有機會會人手做係會有遺漏噶咯。真係幫到好多手喎！即係幫到手，同埋我我亦都會見到咧，其實原來佢哋後面唔單止係 IT 嘅專業人員，可能有各領域嘅專業人員都要 support 到，因為呢啲嘢隨時都可能有機會調整㗎嘛，係嘛？
我諗簡單講一句，真係我哋做生意嘅人嘅夢寐以求嘅一個 solution 乜嘢都可以喺度出自動現咗嚇。喂，阿 Karen，今日我哋首先要多謝兩位阿 Henry 同埋阿 Brenda 做我哋咁快接觸時間時間好快啊，係啊。我哋下一期咧。因為如果講緊呢啲科技咧，其實我哋都係講緊將一個更美好嘅世界留俾下一代啊嘛。所以下一次咧，我哋會請到香港聯合國教科文組織成員學校麗景天主教中學兩位同學一齊上嚟，我哋到時睇一睇啲同學有啲咩問題，我哋留翻啲問題俾佢哋。好，咁啊，首先我哋再次多謝阿 Brenda 同埋 Henry，各位觀眾，咁我哋今日到此為止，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好，再見，拜拜。繼續留意下一集。